喂，快訊嘅時間啦，咁啊，今個禮拜咧，哇，真係好似好近，但係又好似好遠咁樣。禮拜一啊跌3000幾，因為個關稅戰啦。咁我諗咁大家唔需要我重複翻，即係呢個禮拜發生嘅咩事啦。咁係嗱，關稅戰就唔使打噶啦，唔係 topic 嚟噶啦。中美之間已經冇貿易噶啦。你打到100%咧，冇人會做噶啦，即係講真嚇。咁啊，有幾個問題要陸陸續續就睇下有冇答案啦。第一，中國要維持翻自己個人民幣供應咧，你係要靠貿易個盈餘嘅。咁貿易個盈餘咧，過往咧都係用美金嘅。咁你而家你中美之間係冇貿易啦，即係冇美金嘅盈餘啦。咁你點響去印人民幣咧？咁你一定要中國要其他嘅貨幣啦，歐元啊、日元啊、俄羅斯盧布啊 whatever 啦嚇，總之你喺嗰邊度揾一啲外匯翻嚟咧，佢先至做到個 money supply 嚇。咁啊呢樣嘢就好非常之困難啦。唉，真係我都唔知點算嚇。咁因為大陸已經係賺到美金噶啦，以後呢樣嘢，我覺得只係最主要大陸要考慮嘅因素嚇。咁你當然你話可以我買金咯，咁但係嚟緊你係咪真係賺到歐羅就買金？你唔 keep 歐羅嘅，你賺到 yen， 我又買金，我又唔 keep yen 嘅啊！你係咪以後咁樣做咧？因為你要知道美元嗰個美金同埋美金債券係全世界嘅儲備貨幣嚟噶嘛？呢樣嘢係得天獨厚嘅因素，冇嘢暫時真係見唔到有嘢可以取替到嚇。咁啊，所以你冇咗美金嘅話，你冇咗美元嗰個貿易盈餘嘅話咧，你個 money supply 咧都幾理氣下嘅。咁就當然你中國可以完全係內循環啦咁啊自給自足啦，我唔需要你又唔好理我啦咁樣嗰隻，咁當然可以咁做。咁但係即係咪成全球個經濟格局嚟緊就係咁，就當冇事發生咧？呢個又係另一個問題啦。OK 咁anyway 啦，呢啲好長遠嘅。咁啊近啲嘅就係金融戰啦咁啊邊個誰懟我的美債，令到個美國債息升向4厘半，誰懟我的美金，令到個美金穿咗100，懟完之後誰再買黃金，個金啊升到3200幾，咁邊個做㗎？咁啊中國做，日本我覺得一定唔係日本嘅，美國自己做翻，我又覺得有可能啦，但係美國嗰啲對沖基金爆煲咧，唔會搞到咁大 impact 嘅，咁啊得翻一個可能嘅啫。咁呢個可能會唔會 trigger 到有啲人覺得就係話不如你撩埋個金融戰啦咁你又反正你又對佢嗰啲中概股喺美國上市咁睇唔順眼嘅，你就 delete 晒佢咁啊中國咧，你睇嗰啲美國債券咁唔順眼咧，你又賣鬼晒佢7000億美金啫，頂得住嘅，賣晒佢嗰啲美金咧，掉晒佢，你又掉晒佢，佢又掉晒你，又使唔使去到咁咧？呢個世界我真係唔知啦，慢慢諗啦，呢啲你哋慢慢諗啦，我冇答案嘅咁啊下個禮拜我估個港股咧就會靜翻啲嘅，同埋睇下中國係咪出招啦。嗱，而家就禮拜五嘅5點鐘，中國就仲未出招，由今個星期頭講話降息降準，跟住又話有啲特別工作會議啊，去傾點樣應對啊，點樣擴大內需啊，點樣加強個內循環啊，點樣，好多話我哋會咁做，我會開個會，跟住點，但係到而家都未有啲乜嘢咁啊下個禮拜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啦。咁我覺得就係下個禮拜個港股會比較靜翻少少咧，因為禮拜3、禮拜4啦，美股都非常之激烈嘅，升過3000，跟住跌翻2000，到最後升1000。今日禮拜5啊未有美股啦，未知啦咁啊即係話美股咁挫得咁緊要咧，港股相對嚟講咧都算係靜翻啲嘅。其實都升咗200點、200-300點咁樣啦，咁可以歸咎於唔係話港股嘅抗跌力強，而係港股即係之前人哋都係跌7-8%，我哋香港跌咗超過1成，咁所以你可以話香港係跌得早過人哋，跌得多過人哋，咁所以人哋再跌或者人哋再 volatile 再浪咧，我哋就可以有少少免疫啦，咁我都可以講得通嘅呢樣嘢咁啊，所以就算你話下個禮拜美股都仲係咁樣發上發落嘅話咧，港股就會靜翻啲啦。咁但係隻狗對眼咧就會及住中國政府咧有啲咩大招出啦。
傾就冇得傾噶啦，即係唔會打個電話過去美國嗰度跪低噶啦。咁但係有啲咩大招出，啲招可唔可以說服力夠咧？你嗰個內需可以提振到咧？我諗呢啲係港股相對比較關注少少嚇。咁所以下個禮拜即係應該係會靜翻啲，外匯市場都應該靜翻啲嘅。因為你就算你話，你除非你正式 trigger 個金融戰啦，如果唔係而家都係落個下馬威嘅啫嚇。喂，我揸住你啲美國債券，我揸住你啲美金，我沽落去，你驚嘅噃，即係嗰隻咁樣。跟住你又發覺，咦，你真係驚啦，我咪可以停一停，睇下你有啲咩反應。所以我諗下個禮拜都會靜翻少少嘅嚇。咁啊，喘下氣咯，因為今個禮拜實在太激烈啦。咁 OK，下個禮拜大家可以唞一唞啦嚇，好冇？